大家好，歡迎返嚟 Cantonese is so easy。今日我哋會用之前學過嘅內容，做10段超簡單、超實用嘅日常對話，幫你慢慢講得自然啲。準備好未啊？我哋開始啦。你好，我叫 Tommy。你好，我係 Anna。點稱呼你？叫我 Anna 就得㗎喇。好，Anna。你英文名係咩啊？我就係 Tommy，中文名呢？我叫陳家明。好聽喎。你係邊個國家嘅？我係越南人。越南好唔好玩？當然好啦。下次我想去睇下。咁你係邊度人啊？我係香港人，哦，我第一次識香港朋友喎。好開心認識你。你幾多歲啊？我25歲，你呢？我27。差唔多大啦。Tommy，你睇落好後生喎。其實我27歲咋，比我大2年啫。哈哈，咁都算近啊！你住邊度？我住喺西貢啊。哇，嗰度好靚。係啊，我好鍾意嗰度㗎。我就住喺觀塘。觀塘方便嗎？算方便，有地鐵，我想有機會去你嗰邊行下。歡迎你嚟。你中意做啲乜嘢？我鍾意煮嘢食。我中意運動，你鍾意乜嘢運動？跑步。你有冇最鍾意嘅嘢？我最中意飲咖啡，我都鍾意。假日一齊飲下啦。好啊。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中意今日嘅練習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Cantonese is so easy。每日練一練，你會越講越自然。下條片見。